清。呢一期繼續係林夕同黃偉文嘅純。喺02年，夕爺好似突然間中意咗敘事型嘅歌詞咁樣。所謂敘事型歌詞就係一首歌入邊有一段完整嘅故事，好少用一啲比較虛嘅狀態嚟填詞。咁樣嘅一首歌就好似一篇好精湛嘅微小說咁樣，作者要喺有限嘅幾百字之內去寫出一個可能需要用幾千個字先至可以講明白嘅故事。所以咧，好嘅敘事型歌詞相當考驗作詞人嘅水準。嗰一年林夕有4款幾乎係用同一種框架去寫嘅歌詞，而且呢4首歌詞嘅主題都係愛情，分別係李克勤嘅《愛不釋手》、許志安《天下之大》、謝霆鋒《從前以後》同埋陳奕迅嘅《人來人往》。《愛不釋手》係夕爺同埋輝陽嘅作品。喺呢首歌入邊，歌曲描述咗我同埋曾經同班同學嘅一段感情經歷。喺啱啱畢業嗰陣，我喺海關同你揮手告別，原本以為我同你可能就咁冇以後，人生再都唔會有交集。但係世事弄人，我點都估唔到，原來我哋仲可以遇見，而且我同你竟然從中斷咗嘅友誼變成咗一段熾熱嘅感情。跟住落嚟就係林夕為呢一段感情寫出嘅手字判詞。如難忍手，無法廝守，寧願握手，別要揮手。如料拖得你手，便要分得了手。難道不知道你慣於墮入愛河，而喜歡被騙的我？曾誤信我對你估錯，從前相愛漸變相處，然後縮手，然後變生疏。從前不止你懂得說一聲你好，但等不到一個再見會重遇過。從相愛到相處，再到縮手，最後到我哋再度冷漠，世界好似兜咗一個圈，又翻返嚟起始點咁樣。我同你又同當初送別你之後咁樣，再度都冇來往。呢段感情就好似一個開過就完嘅玩笑咁。愛不釋手嘅含義就係我仍然將愛揸喺手上，但係我唔想好似你咁樣咁輕易就放開。愛不釋手令嗰一年李克勤攞咗最受歡迎男歌手獎。呢首歌嘅副歌部分極其濃烈，激烈到令人唞唔到氣，排山倒海歌詞入邊表達咗故事男主角被女主角玩弄感情嘅不忿。而呢首歌都可以代表巔峰狀態時期陳輝陽嘅作曲同埋編曲素質。講完愛不釋手，繼續講一首同樣係講述戀情從校園時期開始嘅歌曲，謝霆鋒嘅《從前以後》。從前以後嘅故事睇落似係 mini 版嘅愛不釋手，但係林夕鋪排咗更加多嘅細節，令呢個故事更加飽滿。開篇仍然係從校園開始，我哋就嚟畢業啦，我睇住你為咗嗰個佢而喊，但係我安慰你嘅時候，你就怪我無聊。你並唔知道，其實我心入邊全部都係你。畢業之後，我再都冇同你見過面，只可以喺同學嘅聚會上邊多多少少咁樣聽到你嘅消息。我聽講你同嗰個佢拍緊拖，我雖然心酸，但係難過之後，我都會祝福你哋會有美滿嘅未來。正當我以為呢一切都已經徹底過去嘅時候，我真係估唔到我會同你喺萬怡大廈樓下撞到。老朋友重逢，你話請我食飯，我當然應承啦。喺餐廳入邊，我幫你打開啤酒蓋，你開始有啲醉啦。你開始講起咁多年嚟你嘅故事，你同佢原來感情唔美滿，而家已經同其他人同居嘅嗰個人，成為咗你最痛苦嘅回憶。我望住淚如雨下嘅你，我唯有勸你唔可以毀喺佢手上，應該對感情仲有信心。至少你身邊仲有我。你可能會覺得我喺度講大話呃緊你，但係你唔知道你喺我心目中你有幾重要。我就連某年某月某日你喺學校食晏嗰陣，
將唔飲嘅熱湯送俾我飲嘅事，我都一直記得。從前以後，願你相信我，從來也當你愛侶。從前看着你就快畢業了，如何接受你為了他哭了？然而安慰你時，你怪我無聊。從前你令我學會怎樣笑，從來笑着照料你的需要。然而考試以後，見你見得更少。以後獨自留在校門外，聽說他跟你談戀愛，然後我衷心祝福你美滿未來。最後在萬年大廈門外，難得的跟你碰到，然後替你將啤酒蓋揭開。願你相信我過去，從來也當你愛侶，愛的本能移動潮水，像陌生者相對，也能假裝鬥嘴，差點流出真的眼淚。知道你愛侶，成為你最痛過去，已經發現和誰同居，請不要毀於他手裏。學習愛情有如一歲，從前滿滿願意跟你去面對。從前以後嘅故事就到呢度終止。男主角同埋飲醉咗失戀嘅女主角嘅故事會點樣繼續落去？夕爺冇俾到一個答案我哋，呢個結尾只能由我哋自己嚟想象。呢首可以稱得上係一首備胎歌，再加上謝霆鋒嘅作曲同埋管弦樂嘅編曲鋪排，呢首歌喺悲哀入邊又顯得有啲壯烈。做備胎都可以做到咁蕩氣迴腸。當嗰個女主角已經同其他人拍拖、同居、分居，重新再料理她嘔吐的臉龐，笑住去繼續做佢嘅備胎，我覺得真係可以同七友以及鍾無艷拍埋嚟講。喺呢兩首真係令人有啲 sad 嘅歌曲之後呢，我哋嚟翻一首輕鬆啲嘅啦，許志安嘅《天下之大》。天下之大講述係林夕當初佢同佢心愛嘅女仔注意係女仔坐火車去北京旅遊嘅段落。兩個人當初喺人連人漢搭漢嘅北京車站，冇咩錢，只可以住喺破舊嘅旅店，晚餐都只係饅頭。但就算睇落有幾傻，身體有幾餓，都周圍去玩，只係因為身邊嘅人係你。天下再大都唔好俾咁多我淨係驚一切真係安妥嗰陣，可能同你就再都冇咁樣去旅遊嘅心情。林夕回憶起嗰段經歷，曾經話同佢挨埋一齊喺綠皮火車上邊，好悶熱，空氣又唔好，但係林夕就一啲都唔覺得攰。女仔挨喺佢膊頭嗰度瞓覺，佢睇住亦舒嘅小說，一切都係咁美好。林夕將呢段經歷融入到天下之大入邊，寫咗一段更加溫馨嘅故事。只要我同你喺埋一齊，就算租間屋再細，冇咩朋友，亦都冇咩遊戲可以玩，但係只要呢間屋入邊有你就足夠啦。我每日做嘢再忙再攰再辛苦，我都可以捱落去，面對再多嘅失敗，但係有你安慰我、開解我，令我覺得呢啲忙、呢啲攰、呢啲辛苦同埋失敗都係一種幸福。我病到就嚟死啦，再難受再痛苦都有你照顧我，我就已經感受到乜嘢係幸福。但我就擔心，只怕好了話題便缺少。同苦嘅人有幾對係可以行到共富貴？許志安嘅呢首《天下之大》，相信都會係好多人喺學生時代同埋心愛嗰個人去旅遊嗰陣有過嘅經歷。你與我當初於北京車站，人連人漢搭漢，旅費有限，難還難，累變累，你我照行，你有傷患，我便背着你過關。你與我一級級走得很慢，從窮途入末路，旅店更殘。傻還傻，我騙我，
也要去玩，一世謹記跟你饅頭做晚餐。天下之大，不要給我，只怕一切安妥才共你不和。天賜福氣，不要給我，共你面對困難便記得當初。天下之大，不要給我，只怕得到所有忘掉愛什麼。憂患苦難不怕給我，假使情深順利，愛算什麼？不願選擇，不要比較，花多雙眼怎會珍惜一個？最後我哋嚟傾嘅係陳奕迅嘅《人來人往》。《人來人往》係林夕相當有野心嘅一首歌，喺呢幾百個字嘅歌詞入邊寫咗4段感情，你嘅失戀，我嘅暗戀，我哋兩個嘅短暫戀情，最後係我嘅重新再戀。人來人往，紛紛擾擾，大家都係感情上面嘅過客。閉起雙眼，你最掛念誰？眼睛睜開，身邊竟是誰？呢句歌詞點出咗成首歌詞入邊最大嘅感慨。你心入邊嘅嗰個人唔一定就係你身邊嘅嗰個人，而你身邊嘅就未必係你心入邊嘅嗰個。愛不釋手，天下之大，從前以後，人來人往。呢4首4字真言嘅歌曲係林夕種落嘅4道情意結。呢4首歌曾經喺好多嘅夜晚令人輾轉反側，難以入眠。因為林夕所填嘅歌詞入邊嘅嗰啲故事，都曾幾何時可能都同大家故事入邊嗰啲若即若離有所關聯。於是自己嘅情感就可以轉寄去呢啲歌詞上邊。試下去聽下呢啲歌，你睇下會唔會都勾起你腦海入邊某啲深藏咗好耐嘅回憶。朋友已走，剛升職的你舉杯到凌晨還未夠，用盡心機拉我手，纏在我頸背後，說你男友有事忙是藉口，說到終於飲醉酒，情侶會走，剛失戀的你哭乾眼淚，前來自首，寂寞因此牽我手，除下了他手信後，我已得到你沒有，但你我至少往後成為了密友。閉起雙眼，你最掛念誰？眼睛張開，身邊竟是誰？感激這站裏尚有月台，能讓我們滿足到落淚。擁不擁有也會記住誰？快不快樂留在身體裏？愛若能夠永不失去，何以你今天竟想找尋伴侶？相戀的你先知，我們原來未夠，借故鬆開我的手，藏在貼紙相背後。我這苦心開過沒有，但試過散心旅遊，如何答沒有？閉起雙眼，我最掛念誰？眼睛張開，身邊竟是誰？感激車站裏尚有月台，曾讓我們滿足到落淚。擁不擁有也會記住誰？快不快樂有天總過去。愛若為了永不失去，誰勉強娛樂過誰？愛若難以放進手裏，何不將這
雙手放進心裏。時間會走，當失戀的我開始與旁人攜着手，但什麼可以擁有？纏在那頸背後，最美麗長髮未留在我手，我也開心飲過酒。